呢日專訪嘅嘉賓咧，相隔兩年幾之後再出新歌，誒仲係第一次聽佢唱國語歌添啊！歡迎柳英鄧月平，柳英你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轉咗通添啊！其實柳英之前嗰兩首歌咧都係廣東歌嚟噶嘛，點解今次會選擇出一首國語歌呢？因為最初我收到個 demo 嗰陣咧係國語歌詞、國語歌嚟嘅，我覺得要尊重翻個歌嘅最原始嗰個作家。跟住然之後，因為我有份填詞嘅，真係你知填詞好講緣分，好講 feel 噶嘛，即係你越急就越填唔到嘅。跟但係我又覺得始終作品出咗街就一世啦，我唔會放過嗰一句少少嘅瑕疵位嘅。於是乎我就開咗個 IG live 喺夜晚徵求網民嘅意見。哇！我覺得好似識咗幾百。個詩人咁樣樣，佢哋啲詞係冚冚聲咁樣嚟。講到今次呢一首新歌啦，取材自自己一啲真實嘅感情經歷，係咪嘅咧？係㗎，因為其實我喺開心嘅時候唔開心，好中意一個人或者好憎一個人、好掛住一個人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打開我嘅備忘錄，我就會喺度撳一啲押韻嘅歌詞出嚟，然後將佢寫成詩。每一次翻開呢啲詩詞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打開咗我嘅日記簿咁。我好中意一個人，但係我唔敢表白，然後好掛住一個人，所以我歌詞入邊有對你的滿室思念，能寫幾百遍，心事會成海，結局是我在等待嗰啲歌詞。即係亦都係我 MV 有拍出嚟嘅畫面嚟嘅，就將佢噏咗落去。新歌 MV 啦，我覺得係好唯美、好靚嘅感覺，係咪都係自己嘅諗法、自己嘅構思嚟嘅？係啊，好開心啊！今次我有我自己嘅諗法之後咧，再同啲 MV 導演啊、美子各方面去傾啦，跟住然後件事出到嚟係比我想象中再 surprise 到我嘅一件事咯。因為我有講過話，我好中意草地，好中意愛麗絲、夢遊仙境咁嘅地方，跟住佢哋真係用真草、假草、真道具、假道具幫我砌咗個夢幻天地出嚟。我哋有一部鋼琴喺度啦，有一啲水晶燈喺度啦，同埋見到阿平即係今年即係喺事業上面。然之後拼搏啦，依家自己開埋工作室啦。其實點解當初會有呢個決定呢？即係唔繼續簽經理人公司，唔係仲好啲咩咁樣？因為同公司完咗約啦，咁都有傾過一啲合作嘅，但係最後我都係覺得，如果個決定權同埋個發展方向喺我自己手上面，我會開心啲咯。因為我覺得依家個年代唔同啦，做 artist 其實可以擺多啲自己嘅諗法出嚟，我覺得。無論個諗法觀眾 buy 唔 buy 都好，都係你最真實嘅嘢咯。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咧？即係同簽經理人公司咁樣。我唔需要考慮形象咯。即係如果今次我出一啲好公主風嘅歌，下一隻我可以出 dark side 嘅音樂。你好多謝柳英嘅分享啊！都希望你快啲有新歌再俾大家聽。多謝大家。